我覺得今日參與拍攝咧，其實都有好多得着嘅。因為首先今朝咧做咗件好有意義嘅事，就係我做翻複製啦。咁複製之後咧，第一個任務咧就係參與呢條短片拍攝。咁我今次嘅角色咧，其實就係其中一位咧參與 AP Scout Conference 嘅與會人士啦。咁所以其實喺入邊咧，我會有機會同喺亞太地區唔同嘅一啲童軍組織嘅領袖們咁一齊交流啦。咁喺會議入邊又可以一齊探索下童軍喺唔同地方或者係青年佢哋未來有啲乜嘢探索到或者發展到嘅方向。咁所以我覺得成個過程入邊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因為透過我呢個身份，我去睇到今次AP Scout Conference， 我見到唔同地方嘅人，我哋點樣去一齊去諗多啲嘢，令到可以做到更加多呢？咁而呢件事仲要喺香港呢一度發生，咁我覺得更加有多少少歸屬感，因為我都係個香港童軍嘅一份子嚟㗎嘛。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et 龔子珊。我今次飾演咧係一個外國嘅 KOL 咧，就嚟到香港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其實全日嘅行程咧都好繁忙。我哋咧去過山頂啦，跟住之後嚟而家喺呢個廟街啦。其實晏晝咧我哋咧又去過中環嘅石板街。我其實咧7歲半開始咧就已經參加童軍，到而家咧就成為咗童軍領袖啦。咁咧，我哋今日嘅拍攝嘅團隊咧，其實好特別嘅。我哋4位咧都係嚟自模範童軍嘅代表嘅成員啦，咁樣就參與呢一次嘅拍攝啦。呢個係小家豪，呢個係中家豪，呢個係大家豪。其實咧，今日全日嘅拍攝咧，我哋都好繁忙啦，時間亦都好緊迫啦。但係好彩咧，我哋團隊咧係超級專業。因為其實我都有參加過好多唔同嘅訪問啦，又或者拍攝咧。咁今次嘅 crew 咧，我覺得係我咁多次嘅拍攝入邊咧係比較龐大啲嘅，同埋有好多人 support 啦，即係有人飲水啊，或者係好熱啊，或者要補妝啊，又或者係要做好多唔同嘅事務嘅時候咧，身邊咧都一定會有人喺你側邊幫手啦。咁所以今次嘅拍攝過得好順利，亦都咧過得好舒服。對於今日現場拍攝嘅團隊咧，我諗到3個字嘅啫，就係專業啦、靚啦同埋 respect。因為我今日入到嚟嘅時候咧，冇諗過哇，原來我哋今日拍攝團隊嘅規模係咁大啦，同埋所有我哋無論係燈光啊、拍攝啊、機組人員啊，所有嘅手續們，大家都好專業嘅，直情可以用超越廣告電影級嘅感覺去係可以呈現到喺呢啲條片入邊。香港童軍總會咧，為咗呢件事做咗好多嘅努力啦，無論喺硬件同埋軟件嘅配套上邊，其實都付出咗好多。香港呢個地方絕對好吸引到亞太區唔同嘅朋友嚟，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香港雖然好細，但係其實佢可能好多地方你30分鐘、1個鐘之內一定去到嘅。大家上晝可能喺度開完會，下晝已經可以去到戶外嘅地方做露營或者去做一啲戶外嘅體驗，其實係好好嘅一件事。我係有信心，我哋2028年係可以能夠主辦到亞太區童軍會議啦，可以請嚟亞太區其他童軍總會嘅朋友嚟到呢一度，我哋一齊去感受呢件事，去一齊去體驗呢一件事嘅。